就講翻正個問題咧，即係我覺得最苦啲思想嘅人咧，你估你唔係有錢佬，你唔係李嘉誠嘅咧，我勸你講真，你10蚊樓下，你個位數字俾佢，同你講個位數字搭車真係俾佢，同你講冇所謂，9個9都俾佢，一超過10蚊即刻斬攬，同你講，做人應該咁樣做嘅。即係我覺得，如果佢問我借100蚊咧，你除非真係好大善心，你好有善心，或者你真係覺得呢個人係好值得幫，或者真係好中意嗰個女仔，你真係先去咁樣做啦。如果你唔係只係為咗乜嘢嘅話，只係為咗做善事嘅話，大佬你唔好啦，大佬你俾9個9好啦，同你講啊。因為既然佢咁揸錢，佢自然會乞多幾個。我覺得每個人係俾9個9佢就好啦，即係每個人都俾，就算佢真係乜嘢，大佬佢咪黑咯，大佬。我同你講，咁之後你講，你咧一黑我咧，我就俾9個9你，同你講係咁多噶，呢個上限嚟㗎。你有本事你黑多幾個，你黑夠一嚿水去搭車，同你講，你有本事就咁樣做，同你講，一次過就冇可能俾咁多錢你，同你講，一次過10蚊樓下好頂籠。講緊係港紙美金，我最多俾1蚊美金佢啫。同你講1蚊或者2蚊美金，同你講1蚊美金已經係 maximum 嚟㗎啦。根本上都冇得最多。同你講，通常你問我借錢，我都係俾一蚊美金你啫。你自己有本事黑多幾個，你講1蚊美金基本上都可以買到啲嘢嘅，可以買到1加侖水俾你飲嘅，起碼可以俾你買到一個人咧，其實咧一日咧飲唔到一加侖水嘅，1加侖水有幾多咧？我話佢知道啦，1加侖水咧其實咧你見到咧。係有3.78L 咁多，同你講啊！一個人咧，正常一個人咧，如果我係飲多啲咧，我可能飲3至4L 啦。通常一個人咧，正常一個人咧就飲2公升水嘅啫。講真，基本上我俾一美金你咧，你走嗰啲大型嘅超市裏邊，你唔好買啲，你唔好嗰啲細鋪嗰啲呃你錢。講真係講，譬如7-11嗰啲買啲咩特別貴，講真買支水都要2蚊美金嘅，即係買呢樣嘢買1加侖水都要2蚊美金。同你講，你去嗰啲大型嘅超市。好平嘅啫，1蚊美金一定買到㗎啦！講真，1加侖嘅水同你講嚇，即係只要你睇下先應該買到，講真，1加侖水應該買到，算買唔到都起碼可以買到半加侖同你講。如果佢唔係，因為通常佢經常都係處於減價嘅狀態，美國嘅超市經常處於減價嘅狀態，佢減價嘅時間係多過佢唔減價嘅時間。我同你講啊，你一定買到，我同你講。基本上我維持你一日嘅，俾一日嘅水你飲，基本上你唔會死。講真，起碼咁樣講係咪講大佬？其他嘢自己解決，同你講，已經覺得好麻煩。你見到我，其實我真係唔應該帶咁多嘢嚟，我都抌嗰啲嘢。其實帶咁多嘢嚟咧，其實係最後揾翻自己笨。講真我嚟講，有啲嘢真係唔抌得嘅，譬如 iPhone 7，我拍緊片呢部咁嘅嘢，點抌啫？成一皮嘢喎！係咪大佬？我抌咗100蚊紙都唔抌呢樣嘢，係咪咁大佬？仲啱新買大佬，仲有我有裏面咁多片大佬，我而家呢部嘢梗係唔止一皮嘢啦，我計埋我裏面嗰啲片嘅市值大佬，差唔多就嚟2皮嘢啦。講真，咁多市值，我仲有啲片未 back up 㗎啦，而家拍嗰啲完全未 back up 㗎，同你講啊！即係我呢部電話俾人偷就乜嘢都冇晒，即係咁多年係白做㗎啦。講真，就係咁解。其實啲嘢都熟啦，我係同你講，就咁先啦，睇下遲啲點樣同你講。總之就係 OK，或者我真係想同你講咧，如果你唔係你真係你烏姐或者喺度買個單位或者點樣，即係如果你有錢最真係買個單位，好平，你就算租個劏房俾我住都唔緊要。廁所嘅辦法啦，我廁所可以匿去後邊草叢嗰度屙咗佢咁啊，大佬，經常都咁樣做啊，大佬。我有一次急尿嗰陣時 Everton 嗰個廁所閂咗門，都唔知做咩情事，佢9點鐘都唔會閂嘅。雖然佢明文規定係話9點鐘係會閂，即係佢明文規定嗰度寫明嘅。但係通常嗰啲人係好寬容，通常都唔會9點鐘，通常9點鐘唔閂。但係唔知今日嗰個男經理定邊一個定唔知邊一個啦，無端端唔知閂咗做乜嘢，定嗰日係咪新嚟嘅，都唔識呢個習慣。大佬，我買嘢，大佬我起碼行1個鐘，大佬我急尿啊，大佬係咪咁講，大佬？咁你行咧，我搞到我要行咗差唔多成幾百米，走去後邊嗰山林嗰小叢嗰度屙咗篤尿佢，咁嗰度先冇乜人，冇乜車經過。總之就係你諗辦法，快啲令我搬出去住。講真，最好你辦法同我諗辦法搬走啲嘢添啊！我唔想再麻煩 job 添啊，大佬。因為我成日就搬嚟搬去好麻煩。我講住1個禮拜，講真，佢嗰度住7.3 mile 話 Ray，
佢同我翻學啲時間唔同，我知佢想幫我，佢想車埋我翻學校。你知唔知佢嗰度幾遠，大佬？如果嗰度唔揸車死緊㗎，大佬唔揸車，同埋佢嘅車咧有啲香水味咧，啲 perfume 喺度咧，我都唔係好想住喺嗰度。即係佢，因為佢我多啲香水味講真，即係佢幫我一回事，但我接唔接受佢幫我係另外一回事講真，唔係話我挑剔唔係乜嘢講，我真係接受唔到啲嘢。你第一自己知道，我而家其實已經開咗窗㗎啦已經。我寧願聞腥味，寧願聞血腥味，寧願聞臭味，寧願啲襪嘅臭味啊，襪嗰啲臭味都可以頂得順。即係你聞啲腳嗰啲臭味都 OK，個頭都唔會暈，頂多係唔係即係乜嘢啫講真。因為個人嗰個抗菌能力係好勁，可以抵擋好多細菌，但係抵擋唔到啲化學物，抵擋唔到化學嘅用品。同你講就係咁解，明白？唔知快啲搬出去住。呢度每日咧要俾78.14嘅美金嘅租金，係冇可能再咁樣支持落去。講真，遲早你自己知咩事，大佬500蚊一日啊，大佬！如果唔係我真係搬，我翻嚟香港。如果諗唔到，我真係翻嚟香港算數，真係或者點樣瞓街算數講真。我可能咁樣住落去，同你講，你諗下諗得到，大佬你咁樣，大佬我拍片拍幾條片先賺到呢個水，大佬。雖然我知道我啲 YouTube 片實會紅100%，可以保證寫包單一定會紅，因為我冇辦法搞紅佢，就算封我 channel 佢都阻止唔到我紅，呢個係事實。因為我一系列嘅銷售嘅網絡不斷去推我啲片出嚟，我可以好龐大嘅銷售網絡，所以我唔驚佢。即係基本上而家我拍完咁多部電影，我基本上我手上面揸緊幾十間嘅電影院，我爭幾十間電影院，每一日揀揸一個鐘係專門播啲片嘅，揀揸一個午夜場，加一個早場，再加一個黃金時段晚飯嘅，揸一個場落去，點會推唔到我啲片啫？我咁多電影院，即係等於咁嘅意思，咁多 YouTube account，咁多樂視，咁多微博嘅 account，幾十個嚟緊仲會註冊，就嚟到100個㗎啦，講真。我註冊咁多 account，點會咁大個銷售額？我點會推唔到片啫？但係問題就係話要幾耐啊，大佬？如果要10年、要3年，定係要1年啊，大佬？真係邊個一個知啊，大佬？你知推啲片係好嘥時間，因為佢一開始增加都係好慢嘅，大佬。好似我葉問嗰陣時，一開始嘅頭我抌個套片係講緊差唔多成2個禮拜嘅時間。都係得1420點擊嘅，大佬。之後嗰2個禮拜咧就去到10萬㗎啦，升得好快嘅。頭嗰2個禮拜係特別耐，跟住就差唔多直線上升啊。到去到某個階段就會開始停翻落嚟，個速度增長會放緩。就咁解，係咁樣嘅。咁我而家係好緊要，我啲片冇人睇，大佬。你見我一紅嘅話，香港所有 YouTuber 都即刻玩完啦。講真，你個拍咁多片咁爆，講真，你唔好話我每條片邊條片係唔爆，大佬。真係當然我同你講，嗰啲犯法嗰啲嘢咧，嗰啲燒錢嗰啲嘢根本上就唔攞出街講真。不過因為我預咗條 channel 俾人封，我預咗佢乜嘢，預咗佢俾人檢舉我先咁樣做啫。佢檢舉佢嘥我時間。我每條 channel 擺幾條片，你檢舉你都嘥時間嚟講，我但係令你檢舉啲人同我一樣咁傷，我係以本傷人。電話卡繼續同我買，不過而家唔好用住，可能遲啲會需要你驗證。我遲啲我註冊多幾個 account，一個係流馬車 Film Studio， 一個係新流馬車嘅 Film Studio。其實我好憎嗰啲咧。DC 啊 ，DC Film Studio 啊，同埋嗰個漫威影業，即係咩咧？拍《鐵甲奇俠》嗰個咩影業啦，呢啲 Film Studio 咧冇乜用嘅。我遲啲我真係整個 Film Studio， 好簡單嘅啫，將個廁所改裝佢就變咗 Film Studio。講真，好容易搞啫，講真。或者將佢揾個房。試下揾個房都整到嗰陣，其實呢個 Film Studio 根本使乜咁多器材啊？只需要一部 iPhone 同埋一部好強力嘅燈光照射器，可以將我個影打好強烈咁清晰咁樣，好有即係好 concentrate 咁樣打落埲牆度，
好清晰個輪廓，好分明咁樣打落埲牆度就已經係得㗎啦。咁呢個係 film studio 已經係拍片嘅全新拍片方法。呢啲全部都係我，呢啲全部我創出嚟，我唔係抄京劇嗰啲皮影戲，唔係抄嗰啲京劇嗰啲影畫戲，我唔係抄呢啲嘢。呢啲係全新係我諗出嚟嘅，係既唔使出鏡又可以拍，又可以有肢體語言動作嘅辦法。呢啲全部都係我創新，完全係就我根本上我喺 YouTube 裏面嘅創舉就好似毛主席寫毛主席語錄咁樣，天才地、創造性地以及全面地將呢個馬克思主義帶入中國。我同你講，真係㗎，係咁先啦。我遲啲再講下毛澤東呢個人啦。其實毛澤東呢個真係好多嘢講。對於佢真係講成個月都講唔晒，講100G嘅影片都未講得晒。同你講啊，講咗100G真係未講得晒。同你講仲有排講，一個性無能，一個打唔到飛機，一個係乜嘢？一個毛澤東呢樣嘢都真係有排要講，真係嘅。